咁我哋好多身處海外，好似美加啊、南洋啊，即係東南亞咁，或者澳紐啊，咁英國啊，好多好多好多，其實好多中國人移民咗嗰啲地方，荷蘭啊咁好多人嘅。咁而家南美洲其實好多華僑嘅，咁佢哋去到外國嘅時候，咁你就梗係好容易全盤就當地化啦，呢個文化。咁呢仲即係仲算唔算中國人咧？咁唔識中國話，唔知中國故事，咩都唔知嘅，咁淨係識得佢哋當地嘅文化咁。咁其實中國本地嘅文化都好受到即係西洋嘅衝擊啦。咁其實中國嘅文化咁就即係博大精深啦，即係講話嚇延綿咗幾千年。咁比較光輝嘅時間，梗係春秋戰國咁話，即係百家爭鳴咁。咁個思想其實都幾奔放嗰陣時，咁好啦，過咗之後啦，咁中國逐漸趨於一統啦，即係有啲人話從此儒家漢武帝之後定為一尊，呢個講法就好即係籠統同埋唔真確嘅。咁因為漢朝初年嘅時候咧，即係講用無為而治嘅，咁到魏晉南北朝嘅時候，一定唔係用儒家嘅正統，咁所以好多時候都唔可以咁樣講。咁好多中國嘅朝代入邊都唔係話正式係用儒家嚟到作為正統，咁都係用儒家嚟到作為佢個道德規範啊，希望即係君君臣臣啊，你中意我國家要合理啊，咁即係用另外嘅方式嚟到進行呢啲思想嘅統一，咁呢個唔奇。咁但係我哋不能夠否定就話文化係會對周遭文化係有一個好大嘅影響力嘅，因為中國文化咧對我哋附近範圍嗰啲好似例如越南啦，係嘛？朝鮮啦、日本啦、咁琉球啦，咁呢啲地方就好大嘅輻射能力嘅南洋咁。咁台灣冇乜嘅喎，台灣我睇就可能嗰個即係水流同埋嗰個季候風嘅問題，啲船唔係咁易衝到埋去台灣嘅，所以如果買台灣做生意或者去定居嘅話，要專登揸架船埋去喎。咁唔係一個好容易去到嘅地方，反而琉球容易去到，日本反而仲容易去到。咁所以變咗台灣好耐都冇，即係都好耐冇發展到嘅，到清朝末年先至炸帝話想去發展，跟住就可惜甲午戰爭冇埋啦咁。但係跟住即係你知道鴉片戰爭嘅時候，中國嘅門戶俾人打開嘅時候，西學東漸。咁西學東漸就輪到中國嘅文化咧，就受到西洋文化嘅衝擊同埋一個影響。咁所以其實就我哋而家可以叫做中西文化就繼續交集嘅，即係我哋一定唔係純正嘅儒家啦，係咪先？我話純粹中國傳統，即係有啲學者佢話，我哋如果即係檢視下自己作為一個中國人，今日有幾多嘅中國傳統文化？呢個腦諗唔知先啦。但喺我哋平常嘅生活嚟講，除咗我哋識去揸筷子咧，係叫中華文化之外，自己諗下。用羹用叉用煤氣石油氣煮嘢啊，用電燈啊，着西裝啊，佢話呢啲咁嘅各樣嘅生活，邊一樣係我哋中國嘅傳統嘅文化？用毛筆字，你明白我話？咁所以有時諗下又好似係喎，即係除咗用筷子食飯咧，都諗唔到乜嘢係能夠喺我哋平時表現出嘅中華文化。咁西洋文化或者而家即係日風韓風啊咁嚇，就對中國有影響啦。咁中國就覺得啲文化咁搞錯，你咁樣唔得。咁我哋作為一個文化嘅反衝擊，咁都合理啊，係咪先？咁我哋要將我哋嘅最少我哋海外嘅炎黃子孫重新中華化先啦。呢個我覺得最基本道理啦，係嘛？即係你自己人都唔可以引翻佢上呢個軌道嘅時候，你好難去引啲金毛嘅咁黑人咁信你嗰套嘢就未必咁容易啦，係嘛？自己指實都未得，咁所以就喺海外咧，就係我哋而家能夠見到咧，好多官方、非官方或者半官方嘅文化機構咧就設立咗嘅。呢個對即係文化推廣嘅一個即係比較正規啲嘅思想啦，即係教你讀書寫字咁。其實我諗下，即係你能夠維持住一個原本嘅當地嘅固有嘅文化咧，咁你都知啦，喺香港移民過去啦嚇，喺國內移民過之後，咁佢哋會做咩嘅咧？咁佢哋中意睇京劇啦，係嘛？睇粵劇啦、昆曲啦咁。咁你有啲人即係帶領呢一啲人過去。咁廣東嘅香港出嚟嘅咁嗰啲叫廣東大戲啦咁。咁呢啲都係文化嚟嘅。
咁啊，捉象棋寫書法能夠點樣喺外邊好容易嘅生根同埋傳播咧？咁我又唔敢講。咁但起碼唱下流行曲都得啩，係嘛？咁都應該係一種文化嘅傳承啦，起碼或者個維繫。咁即係講澳洲先啦，係嘛？提到我唔好知啦。咁澳洲咧就啱啱即係呢輪咧就有個叫做星輝劇社嘅粵劇社個協會，咁咧就過嚟咧就準備表演嘅。佢哋呢即係個特色咧就係呢班係小朋友嚟嘅喎，即係10歲8歲，咁佢哋咧就喺香港啊咁咧就學粵劇嘅，咁就過到嚟咧就好似係復活節嘅時候咧就會過嚟悉尼咧就演出。咁呢個係即係將呢啲文化能夠向海外嘅華人華僑咧就去繼續去傳播，咁令到人哋仲有個接受感。咁呢啲就比較傳統啲嘅文化藝術啦，係咪先？你話就唱粵劇咁其實咧就仲有好多文化上面嘅令佢嘅參與同埋傳承嘅，例如好似中秋節啦，係嘛？端午節啦，咁農曆新年啦，咁舞獅舞龍啊，咁呢啲都係一個文化傳承。因為講俾你聽，嗱有個屈原啊，有個嫦娥啊，嫦娥仲有個男人喺佢隔離幾千年嘅咯，嗰個叫做咩江啊，咁吳江佛貴，咁你信唔信唔知啦。咁起碼啲咁嘅故事，咁如果人哋問佢係咩關係咧，咁嫦娥嘅同吳江咩關係咧？又唔係主僕關係喎，咁個月球係嫦娥定係吳江嘅咧？吳江點上去嘅？上去做乜嘢嘅？斬樹成日斬樹，咁斬樹因為地係佢自己，所以佢開墾啦。咁嫦娥喺嗰度租住當為租客啊。咁定係話嗰筆相干你做你嘅，我做我嘅，定係嫦娥係事頭婆請吳江翻嚟斬樹咧？即係當 labour 咧？定佢兩個仲有啲咩感情瓜葛嘅咧？上面幾千年喎，大佬孤男寡女搞乜咧？咁呢個即係如果小朋友問起嘅時候，其實呢啲問題應該有個即係合理啲解釋先嘅。咁但係呢啲嘅正規嘅文化嘅傳承咧，你話有幾多人能夠即係正式能夠去吸收到咧？咁唔知。咁但係年青一代你唔好等佢喪失埋佢而家固有嘅文化，咁所以咧咁就唔可以靠嗰啲睇京劇啊，睇四川變面嘅喎。咁你20幾歲僆仔會唔會得閒僆妹同你睇嗰啲啊？咁仲有嘅。咁喺海外咧，我哋成日又好似早輪阿譚詠麟嚟唱歌啦，咁跟住你嘅陳奕迅嚟唱歌啦，咁又話有龍婷喎，有個小龍女又嚟唱歌嘅。咁呢啲佢哋唱嘅咧係即係時代曲啦，係嘛？或者流行曲啦，叫做或者電視劇上面嘅出名啲嘅歌啦，咁好多歌流行喺 K 房㗎啦，嗰啲 K 歌啦，咁呢啲其實都係一種當地嘅文化，即係起碼香港文化啩，或者華南一帶嘅文化。咁將佢仍然帶到嚟澳洲咧，即係希望啲人激起佢係喎，當日唱林子祥喎，當日咧唱緊譚詠麟喎，當日咧唱緊李克勤，咁佢會記得呢咁嘅嘢噶嘛？咁我繼續走去唱下，咁呢個都係文化嘅繼續嘅保留。咁即係文化保留，即係你如果識背床前明月光，但係有時即係床前明月光意思咁係咯，呢個就係文化喺你個腦入邊嘅植根同保留。咁你話最更加高級啲嘅，咁你話開啲咩孔子學院，我話講哲學喎，咁講少。咁普遍啲嘅將個嘅餐飲，中國嘅餐飲嚟到海外嚟到傳揚咯，擴展都 OK 啦，係嘛？北京填鴨啦，食下淮揚菜啊，山東菜啊，廣東菜啊，四川菜啊，湖南菜呢啲。湖南菜辣到你趴低，咁冇啦，唔食湖南菜，食四川菜，哇，仲有麻辣添，仲勁，咁各樣啦等等，咁呢個亦都係中國嘅一個文化嘅一個流播嚟嘅，咁所以就又係咪一定要好 hard sell 咁？好 hard sell 通常唔好賣得嘅喎，咁其實呢個咪等於即係一種教育啫，潛移默化啊嘛，咁潛移默化就唔好夾硬嚟喎，夾硬嚟又唔係好得嘅喎，咁即係希望呢啲嘅文化嘅推動咧，就由官方、非官方同半官方咧，能夠多啲關注下。咁如果喺海外嘅，當然咧就靠中國政府喺當地嘅中國嘅領事館去帶領嘅做啦，係咪先？咪好多嚟幾百人表演喎，即係你話呢個經費係點樣出嚟啦？係咪先？咁所以咁冇啲經費，咁又如何嚟睇到佢表演咧？睇電視係咪先？咁所以呢個咧就係其實應該係
即係官民互相咧應該有個協調啊，同埋點樣去帶領嘅。咁我哋作為一個海外嘅人，咁啊，梗係希望能夠中華嘅文化繼續喺海外能夠流播啦。咁啊，但係都希望有政府嘅多啲嘅關注啊。咁又即係希望當地政府，即係例如澳洲政府啊、加拿大政府咁多啲關注，互相配合。好啦，呢個係願望，希望英國好啲啦。